蘇怡呢個對上一次我哋喺機場咧就德國啦，同你去旅行。咁啊，今次咧我哋又去咗中國啦。咁又仲要第一次添。係第一次。你哋係啊，我真係第一次去成都。我都係。我都係。先講嗰個地點先啦。嗱成都啦。你哋有咩感受先？哇！顛覆我認知，因為你知我啲辣都食唔到㗎嘛。我本身諗住成都，我一睇research 一睇，哇辣到黐線啦！我心諗我搞唔掂喎，我真係諗住滾水。你見我成日同你哋講要用滾水淥啦，但係我顛覆認知係咩咧？原來唔辣嘅嘢都咁多好食嘅嘢，原來成都人係咁中意食嘢㗎。啱啊！跟住仲有你知唔知我最 surprise 係咩？熊貓基地，我哋啲男人嚟講咧係好，即係我唔可以用抗拒啦，即係你帶我去動物園，係你帶我去動物園咁樣，我真係冇乜興趣。應該係小朋友先中意。係啦，但係我去完，哇！真係嗰下我自己係由內到心臟爆擊咗啊！係啊，好開心嘅。你都爆擊啊！你自己哇，佢追住啲熊貓。係啊，我冇理你哋啊。哇，佢影到黐線咁樣咧。係啊。歡迎大家收睇《同你去旅行》。今日係我哋成都之旅嘅新一日。今日將會帶大家嚟到呢個熊貓基地。咁嘅介紹，碎料啦。睇下我哋拍嗰啲啊，我哋已經準備好啦，你睇下。係啊，full gear 啊！同埋我係親戚㗎，今日。冇錯啊，梗係啦！你知唔知啊？嚟到呢度，我梗係帶埋香港嘅熊貓嚟啦。咦，係喎，OK 喎。準備好晒，你睇下齊晒，今日全身都係熊貓啊。OK 喎，你真係準備好喎，燒咗俾佢添。我諗住趁下色買公仔嚇。OK，好。啱啱入到嚟啦，咁啊記得上網預早 book 位，咁啊 book 位之後入嚟咧就要實名登記，用回鄉證入閘。跟住咧，記得仲有一樣嘢要做啦，就係咧要用個小程式啦。咁跟住咧，你就可以知道咧你啲熊貓中意嘅熊貓喺邊個位置啦。呢度入場嘅氣氛一流。一流啊！未你聽我都話未見官先打300就係咁啦。係。小熊貓。係啊，呢個叫熊貓。我知啊，入邊係真係有呢個嘅。係啊，有啊。佢叫咩名啊？就係小熊貓咯。哦，就係叫小熊貓。但係我中意花花喎。要花係呢個。福寶咧？啊？福寶。即係有樣嘅咩？佢呢個都。我要福寶咯，咁樣。福寶要大福寶，細嗰個。我要細福寶。細福寶啊！細福寶喺呢度，等陣我幫你揾。小熊貓咧，唔係你個 pattern 嚟嘅喎。其實咧，我應該係唔會做呢啲嘢，但係佢真係吸引到喎，佢好得意。不過你覺得你呢啲又係你嘅 pattern 咧？嗱，絕對唔係咯，因為買咗咁多嘢，佢夾硬送俾我，我冇理由唔要㗎。呢個係送俾你嘅，佢好識做嘅。係啊，我識有乜成圍 Q 住熊貓，圍住晒，圍住嚟送。我而家未入去已經係全部係熊貓啊！唔係，不過又咁講嘅，嗱，不過又咁講嘅，我哋係全部係熊貓。認真講，本身我都唔係好大興趣嘅，不過嚟咗之後呢個氣氛係令到我幾開心啊！個氣氛令到你好有興趣，係同埋佢識講廣東話，呢個係一流，非常之一流。你睇下做乜嘢？熊貓啊！好。要戴帽嘅喎。係啊，嚟發上。哦。差咗啦，一。呢個真係要好小心。嚟。好。嚟啦！嚟啦！喂，我哋嚟，你睇下幾開心。呢度勁有氣氛喎，係啊，好有氣氛啊！呢度非常 OK。未入嚟已經先興奮，係啊，即係已經要投錢啊！記得講價買禮物。好。你真係勁喎，講價。唔係2蚊3蚊啫，唔係好勁，但係要講，真係要講。但係咧，我好欣賞呢只啊，可以咁樣 OK。我諗我人生裏邊咧，應該冇試過咁樣嘅造型㗎啦。同埋咧，佢係咁叫你聞啊。係啦，跟住我後邊係做乜塞我咧？原來係香味嘅。嗱，你想知佢喺唔喺度咧？入邊有塊牌啊嘛。今日住客係邊個？嗱，呢只咧叫冰點。係啊，但係冰點你揾佢唔到。暫時就未睇到，但係頭先你話之前有一隻咧係喺日本和歌山。係啦，點解你會知嘅？因為佢有蛇咯，傻佬。哦，唔係，我頭先冇喎，就係望住隻熊貓，所以係乜都唔知嘅。你等我揾一下冰點出嚟先。喂，呢度有好多人，好多人係代表有熊貓。係啊，個個喺度影住啊！你睇下。冇咁拎住，孔雀嚟嘅啫。咦，係喎？點解有孔雀喺度同熊貓一齊啊？衰啊！咩啊？我覺得咧，點樣去再確定一定有多熊貓或者喐緊咧？就係嗰啲揸長鏡嗰批遊客。係啊，揸長鏡頭嗰啲啊嘛。係啊，但係呢度勁啊，4隻啊！
同埋咧，你諗過咧，我哋一挖咧，跟住啲人咧就會衝埋嚟睇。係，跟住揈咗人哋。係，跟住咦，佢哋睇咩？睇草喎，真係。係啊，頭先嗰個遊客咪話咯，佢冇嘢睇㗎，佢睇草㗎啫。你睇下，哇！出嚟啦，出嚟啦！係啊，你睇下佢食得幾有矜持，唔俾你望㗎，成日攞個背脊得住你。你食嘢啊，你都唔中意人望啊，人哋好有禮貌啊，我哋成日想望人食嘢，但係佢就係一堆黑白咁樣影張相，好搞笑。唔係，你再睇下，你望嗱，你咁樣睇下唔睇到佢好似一個飯團啊？係啊，同埋咧，三角形飯團喎。係啊，同埋我覺得佢好似蠟筆小新啊個側邊。同 B B 係咪一模一樣啦？佢係一條粉團，但係咧，瞓咗喺處。佢係睇唔到樣嘅，係啦，想睇樣睇住先啦，係啊，睇我哋頂住先啦，頂住先，頂住先。係喎，你接近正面喎。梗啦，好興奮 OK 喎啊！你話幾興奮？好勁啊！唔係好搞笑啊！你見到佢喐食嘢啊，呢啲咧就好開心啊。係啊！好搞笑！哎呀，係哇，好近啊！呢個係勁係。啊！超開心！我第一次見到咁細隻嘅熊貓啊，好搞笑，好懶啊，淨係食嘢啊、瞓覺啊。但係終於見到佢個正面啦，好 cute 啊！喂，Kiko 你喺度做咩啊？你飲唔飲得過啲水？唔係啊，因為咧，我覺得個頭髮好似好乾咁樣，我諗住滋潤下啫嘛。哦，係唔使啊！哎呀，你啊，即係同我一齊咪係好咯，去呢個旅行去得。係咩嚟㗎？瞓咗先，嚇？跟住咧你摸下啲頭髮個質感，係咪有？哦，呢個就係保濕啦，已經係可以。咁呢個係 Daphne 嘅 hair mist 嚟嘅。嗯，好香喎，同埋我覺得同。埋呢個仲可以咧噴落啲枕頭度咧，跟住咧瞓覺舒服啲。係咁好啦，帶住佢啦。係，哇！雖然你早講啊，原來有啲咁嘅正嘢。咁你要問先得㗎。咁啊，我仲有嘢問啊！我有好多問題啊，你係咪可以幫我解決啊？雖然，可唔可以幫我解決啊？我覺得行到呢個位，我自己都好似熊貓咁，因為呢度好多竹啊，係竹林。但係呢度啲竹咧，唔係所有嘅竹都食得嘅，因為咧呢度嘅竹咧係全部都唔食得嘅，啲熊貓有分係啊嘅，哦。所以如果我要扮熊貓嘅話，呢度呢啲竹我係唔食得嘅。係全部都唔得。咁觀賞咯，你係可以扮嘅全部都係觀賞嘅。你可以繼續扮。我繼續扮。到我出場啊！要好肚餓啊！呢度好多嘢食啊！嚟到熊貓基地呢度唔需要擔心，其實成日都唔使出去，因為點解啊？肚餓嘅時候，你睇呢度幾大，我哋可以食到飽、玩到飽啊！咁唔好講咁多啦，快啲去食係咯，Yeah 啱啊！哇，雖然你呢個都真係，哇有料，但係好靚㗎喎。係啊，啊。咁我轉翻隻熊貓俾你先，轉返隻熊貓俾我轉翻個正面俾你先。好啊，正！呢個就係九宮格啦。哦，佢個名嚟㗎，真係。係啊係啊，我特登點咗呢個係九宮格。佢其實咧有晒咧所有咧成都嘅地道小食喺度。哦，啱晒女性啦，又甜係。水麵啊，紅油炒手啊，係跟住呢個係嗰個咩豆花、樂山豆花嗰啲啦。呢個就熊貓專場啊，一碌粥。一碌粥，哇跟住有好多面佢嘅熊貓包包。係跟住咧呢個就有啲要估啊，呢個係好似係佢個甜品蛋糕咁樣啦，都係用熊貓。咁當然嚟到熊貓基地要食下呢個熊貓餐啦。係啱啊啱啊，好靚啊好靚啊！好靚啊！都係大嘅。大嘅都係大嘅。哦，埋嚟睇啊！咦好多嘢雖然買啊埋嚟睇埋嚟嗰度好似有嘢賣喎埋嚟睇埋嚟咁去睇下揀睇下賣咩好多嘢賣啊好喂，埋嚟睇埋嚟揀啊！埋嚟睇埋嚟揀，好多嘢賣，好多嘢賣啊！埋嚟睇埋嚟揀，埋嚟睇埋嚟揀，埋嚟睇埋嚟揀啊！喂，你呢度賣咩㗎？我呢度咩都有得買，除咗 R3 System 同埋 Daphne 嘅專業洗頭水產品之外，其他咩都有。精明嘅消費者，你哋要買專業嘅頭髮護髮產品，當然揾翻你哋嘅專業髮型師去專業髮廊做選擇。嗱，行到攰攰地咧，雖然我哋呢啲咧肚餓啦又，你有啲咩食下有冇？尋日食鮑魚啊，呢個開咗個太好嘅係喎頭。，幾好喎，仲有冇你唔好鮑魚啊咁貪心啦。雖然今日有冇啲咩嘢食？鮑魚都滿足唔到你嘅。真係有。八寶袋嚟嘅呢個係咪？是不是？咩嚟㗎？哦，鮑參翅肚啊，而家玩。
包心同翅肚啦。多謝 Sue。哇堅喎，真係喎，仲有熊貓嘅喎。係啊，我迎合翻呢個環境，特登揾埋熊貓，我對你幾好。其實咧就真係串咗少少嘅，因為食零食嚟講食海係啊參既然佢串你唔好唔得食啊。嘅，我唔可以俾你一個人咁自私嘅，我要陪你。喂，堅係唔好食㗎，真係好條好食啊，好 juicy 啊，好 juicy 啊，一條啊，唔係一片啊。 Jason，因為咧我唔知道佢裡面有冇啲咩敏感嘅來源啊。雖然你有㗎，你俾晒我食啊，我幫佢食埋佢啊。好我擔心你有危我俾險。埋你食啊，一人幫我打我唔埋。知我俾咗咁多嘢你哋食，你有啲咩係孝敬我嘅咧？乖啦，有冇邊度唔舒服啊？係啦。多咗啦，多咗㗎啦。而家咧，我哋就啱啱落咗車，去到星星產房。所以你睇下佢哋細細隻嘅時候，隻腳已經咁樣擘開，唔怪之頭先見佢哋瞓覺，全部隻腳都係咁啊！係啊，你而家可以睇晒咧所有佢嘅成長日記啦，因為呢個咧就係佢哋嘅產房啦。我哋入去啦。耶，好得意啊！好得意啊！一個大正面，你睇下佢就佢叫咩名？我未知啊，佢二郎啊。伊朗伊朗啊。係啊。我覺得呢個暫時係最肯望住我哋啊，今日佢最唔怕你，最唔怕人啊。佢冇好被逼營業嘅感覺係嘛？係啊，因為實在太肚餓啦。你睇下佢成堆，我其實睇咗佢一陣咧，佢已經食咗好多噶啦，食咗好多粥，佢係咁嚼，係咁嚼，你睇下，我都好似食薯片咁啊。可能對佢嚟講真係薯片嚟。同埋咧，佢呢個育嬰產房咧，你仲未見到佢個 B B？係喎。頭先嗰個咪有兩個 B B？係啊。跟住呢個你仲未見到，唔知個 B B 係咪瞓緊覺？係。佢隻耳係炸毛係咪啊？嗯，哇，開始轉款啦，就嚟。好得意啊！你睇下佢呢個樣，好得意啊！我嘅單手咁樣攞住食。你睇下嗱，你睇下嗱，佢個樣又冇之前嗰只咁奸啊嘛咁奸啊嘛，係啊，呢個懵懵地咯，呢個樣。係啊。同埋我好中意佢哋食到咧，你睇下幾攤，佢哋係攤喺度食，幾 chill。原來咧熊貓都有明星㗎。我睇其他嘅熊貓，我已經心臟爆擊到不得了。但係我哋而家諗住睇個花花係明星熊貓嚟嘅喎。係佢有兩隻㗎，佢呢度寫咗啦。16點後冇得睇，要嘅就早啲嚟而家嘅。時間係1610，其實咧就係留待我哋下次再嚟多次嘅。賣下伏線正啊！點啊？花花同埋禾葉咧係擺喺6號別墅區嘅喎。咁其實咧花花另外一個名就叫做禾花。咁你點樣嗌都得嘅，大家都識佢噶啦。星嚟嘅。入咗去熊貓郵局，終於買咗我最想買嘅熊貓郵票。啲郵票係真係用得嘅喎。咁不過咧，因為我如果要寄翻香港嘅話咧，我仲要加多4蚊落去，咁跟住先至可以貼埋落去，先至可以寄到翻香港咯。如果大家都中意嘅話，過嚟買，好靚啊，值得擁有啊，一套齊嘅。哇！雖然你哋個熊貓湯圓，好像真啊！我而家都唔知點算好。唔捨得食係咪啊？唉，係啊，我真係唔捨得食，我哋太咬佢會靚。唔會好殘忍啊？所以我而家好忐忑。我覺得你哋唔好扮咯，呢忽呼嘅係你哋啊！你睇下你哋幾大食啊而家。我話俾你聽，佢幾好啊！嗌一個湯圓
就係得一粒啫。你明唔明？佢滿足咗女孩子好想食，但係又食得唔多。但我想講佢呢個造型隔離係有竹葉青喺度，係啊，呢佢好有誠意啊！好正啊！但係你明唔明啊？熊貓這麼可愛，怎麼可以吃熊貓？嗯，我哋食。咁樣好殘忍嘅，哇！正芝麻味係咪啊？嗯，黑黑白白。真係後腦熊貓個頭。佢攞個角喺度嚟睇下，好彈佢湯圓，係咪好得意咧？我特登俾個造型俾佢㗎。Cheers！Jason 過嚟，你見唔見到 GD 啊？你記唔記得我教你啲乜嘢？教啲咩？記唔記得？記唔記得？好嚟，我俾音樂你。係 One, two, three, four，power，power，power，幫你打我。